好正宗嘅家鄉胡椒豬肚雞湯啊，正啊！清清地，好濃個胡椒味。林江老師今日煮咩正嘢啊？係今日嚟煮一個胡椒豬肚雞湯。咁咧佢個材料其實就係好簡單，就係豬肚同埋雞。咁另外咧，梗係胡椒啦，唔好缺少嘅胡椒啦。咁跟住要加埋啲胡椒粉啊，同埋胡椒粒啊，咁就 OK 噶啦。就係咁簡單嘅材料。咁咧仲有咧，我呢啲係焯過水嘅豬肚。咁一陣間就放去煮一陣間，再加雞落去煮就好快就得噶啦。先落啲油，點解咧？因為我想嗰啲胡椒粒同埋啲薑片咧爆香佢，出一啲味啊。咁跟住你頭先有啲雞油咧，我可以放啲雞油落去，都有個香味出嚟啊。咁跟住咧有個胡椒粒啦，有個胡椒粒放落去。同埋我哋個薑片都放落去，你可以唔使喐佢，由佢自己爆香晒。嗰啲雞油出咗啲味道咧，一陣間佢個雞油味咧就係好香嘅呢個湯所以咧係好好一件事嗰啲薑同埋胡椒咧爆香，稍微你聞到啲薑味咧就已經得噶啦。OK， 我哋而家咧就嗰啲豬肚咧焯過水嘅豬肚，咁樣放落去。豬肚放落去，咁咧就你可以炒佢，又可以唔使炒都冇問題。咁跟住咧，趁呢個時候咧，大家記得咧就係要放滾水，放滾水啲湯咧會濃少少嘅。咁咧你個滾水放落去啦，放到滾水，因為咧我哋今日係用半隻雞，所以咧。你個滾水咧，你就放到啱啱好個雞湯可以蓋住嗰個湯咧就好好噶啦。就等佢滾，因為啲豬肚啱焯咗水咧，咁而家咧就要等佢煲半個鐘頭，啲豬肚夠腍，然之後咧放啲雞落去，咁煮出嚟個湯咧就好靚噶啦。我哋而家咧就煮咗半個鐘頭噶啦，嗰啲湯咧就好濃味。咁我哋而家咧就可以放嗰個雞落去啦。放個雞，個雞咧因為係新鮮個雞，所以咧你唔使焯水嘅，所以直接就放落去。個雞放落去之後咧，大概煮10分鐘啦。個雞一熟，啱啱好熟就可以加啲鹽調味就得啦。我哋而家再吸住佢。我哋而家咧煮咗10分鐘噶啦。哇！你聞聞嗰啲味，哇！啲胡椒嗰啲味道好香。咁咧，我哋而家咧個調味料其實就好簡單，同埋係。再加多啲胡椒粉同埋鹽，加胡椒粉咧，佢會令到你嗰個胡椒個層次嘅味道帶少少辣，咁樣咧，你食出個胡椒雞嘅味道係好好味嘅。所以個胡椒粉你如果係冇乜抗拒嘅話咧，其實可以放多少少OK， 再加啲鹽調味，因為係好簡單，唔能夠加其他嘢。咁你呢個雞咧就連骨連嘢啦，啲新鮮雞啦。咁其實喺 Costco 買嗰啲雞髀肉chicken thigh organic 都可以，咁咧攞出嚟做咧係同樣做出嚟咧都係咁好味，而且都係營養豐富嘅。哇，好濃個味，哇，真係好正，簡單營養胡椒豬肚雞湯。